其实我也曾经是舞台的一个演员，我非常向往，曾经甚至想追我的这个舞台的一个夢。何超瓊19歲嘅時候，曾經加入無線電視同爆紅嘅男主角陳百強拍攝劇集《突破》，當時兩人互生情愫。不過喺父母要顧全大局着想，同埋家族背景顯赫壓力之下，呢段感情未能夠開花結果。直至1991年，何超瓊經過多方面考慮之後，嫁俾香港船王許愛洲孫仔許晉亨。不過最後都係離婚收場。喺呢度，跟住我想送上一首歌曲，係喺大約5年前。一位我好深刻嘅女朋友離開咗我，可能佢而家已經身為女人都唔定，你明我意思？咁當我錄呢隻歌嘅時候，我曾經偷偷飲泣過，但我冇俾到錄音師知道，因為我唔想佢明白我太深刻嘅感情。情已失去，因我都失去，我卻總是那我想那段情，愛失去一切都不對，有愛我你。